各位大家好，今天是12月2日，大家可能会很奇怪，为什么会是美股昨晚做得那么好，港股又好像说会有升，起这个就是指 ADR 那些，为什么回来之后会跌的呢？这样，其实一个很简单，因为中国方面是进行一些比较大的改革，而这改革会影响到很多的是大的是股票，例如阿里巴巴、腾讯、京东、美团等等样东西。那正于因此呢，很多的人知情的人呢就不是很够胆现在是落踏下去，因为他们要看到阿爷的政策出来是怎样，会不会还有资金要走呢？也都不排除。所以在这点里面，为什么市就会是这个是落了来了，我们要看的一个呢，就要记住曾经在几个礼拜之前，我有个专门去介绍易纲，他由这个1996年到呢提及过的有关于金融界里面风险的问题，到了2008年又有另外一篇文，咁跟住將呢兩篇文咧組合完成咗之後咧，就喺上兩個禮拜之中，喺人行嘅一個嘅係網站嗰度咧，係首發又出翻呢兩篇文。既然係咁樣，將啲舊文要重登嘅話，就證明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嘅。因此我就喺嗰度有加以報導。呢、這個報導嘅最主要就點講咧？就係、話第一，所有民企佢哋嘅金融風險不能够订去给国家银行，即是打包然后再向这个国家银行作为抵押去买这样东西，去再跟着扯贷款。情形就好像地产发展商不可以拿个地皮走去银行押你要做融资，当然他说不是给你百分百，即是完全不给你，而是说你可以融资几多少。如果不是你想想你会知道了，那头你买了地，那头你拿去融资，那头又买地，又那头又融资，那就立晒所有的地咯。那地价跌起上来时怎样？银行背晒这个风险咯。那你就变成当时就造就了香港或者是国内的很多的这个地产大亨啦。其实这个这样呢是拿了国家的便宜，亦都製造咗咧國家嘅金融泡沫性。咁而家喺呢點入邊咧，除咗咁之外，仲會有一樣嘢係要留意到，就係嗰啲大數據嘅問題。阿爺曾經講過嘅，美團你送外賣嘅啫嘛，點解有陣時都話會有樣嘢你唔能夠有壟斷性咧？其實喺背後入邊係有幾樣嘢嘅，螞蟻。他只是做这个贷款而已，即是这个不是大耳窿，小耳窿，那为什么你不给人借钱呢？大家都会知道美国、英国等等欧洲国家制裁华为是为他什么？说你收了一些数据之后呢可以交给中国政府，对于我们的国家或者人民构成攻击。咁點做呢？曾經亦都大家經歷過嘅。你在網上面睇某啲網站，嗱好簡單嚇，最具體講嘅就係、如果你睇多幾次嗰啲係黃色網站，你好快脆就會有偉哥的廣告啊，等等等等嘅有關嘅嘢，以至性病的廣告打出嚟俾你嘅。因為點解啊？因為佢睇到你經歷過咁樣之後咧，佢知道你好呢樣嘢啊嘛，你跟住就係後面呢樣嘅需求噶啦。嗱，呢個咧就為顧客服務，亦都呢叫做大數據。咁我哋睇睇，唔好講啲黃色網站，係講翻其他樣嘢。你成日去呢個地方係活動，你啊等等樣嘢。你的所謂的私隱是不是直接就是被人公開了呢？所以呢，由有這個是手機開始，我第一件事我是會盡量會有一樣東西是少做網購，如果要做的好都得，
用一個固定電話去做。點解？因為你唔會再跟呢個電話周到俾人追。亦都有樣嘢喎，大家有睇過呢？呢個係呢個咁樣嘅係所謂嘅係軍事片啊、偵探片啊。你個電話係可以俾人 check 得到，就算你唔開個電話，都係可以俾人 check 得到你嘅位置所在。即是話你去嘅地方完全係知道。所以而家有啲人咪話咯，嗰個嘅係即係依個嘅二維碼，你整落去之後，人哋可以 check 到去邊度，就係要 check 到去邊度啊嘛，睇下你有冇呢個病毒啊嘛。咁其實個技術喺度噶，問題就係嗰個嘅係擁有呢個技術嘅行唔行使呢個 check 你嘅權利。嗱，咁啊翻翻嚟之後，我又點睇咧？你依個俾咗依個美圖，你俾咗依個等等依個螞蟻或者騰訊等一樣嘢。他們真的 check 到你周圍做的、哦、如果這個數據日後是給了美國佬方面拿到的，怎樣呢？美國佬現在就是很擔心說華為會 check 他們引的東西嘛，那我們不擔心、哦、為什麼我會給美國佬 check 到呢？因為螞蟻的主要股東差不多有六成不是中國人，即是話呢間而家佢已經喺外邊註冊嘅喎，即是呢間係外資公司，唔好因為馬雲佢一個中國人就話佢係中國公司。資本結構上係外國公司，你註冊地點係外國，所以你係外國公司。我幾時知道你唔受到當地你註冊公司嘅法律要求，你將所有呢咁嘅大嘅數據嘅 data bank 交去俾人哋啊？所以呢點解我講話螞蟻如果真係要呢個上再翻嚟上市？好多呢啲嘅問題要解決，數據嘅問題要解決，阿爺一定會係靜雞雞要求你解決噶。再跟住咧，你個係即係打包貸款嗰度要解決。嗱，如果一葉知秋，你其他嘅美圖嘅、騰訊嘅，你係咪都會要受到呢樣嘢去睇睇咧？而家阿爺完全係重新整頓緊大數據方面嘅係。控制權，咁點解早期有俾呢個係阿里巴巴佢搞啊？係啊，如果早期限制得太多嘅話，咁阿里巴巴唔可以發展成為今日咁多大數據嘅資料嘅公司嘅，嗰、那個搜集數據嘅技術唔會咁成熟嘅。不過你成熟咗之後，係咪再繼續俾你係冇網管呢？因為不可能的，亦都因為阿爺係放咗俾佢早個階段，你可以咁樣去做，因此中國喺呢一方面嘅係嘢係完全遠遠超越咗歐美。之但係你呢一樣嘢日後如果一下俾人哋滴咗去嘅話，呢、這個係咩咧？呢、這個就叫做超限戰。我寫過的二十年前美國佬都用緊呢樣嘢噶，收集你啲數據，其實收集你嘅行為等等樣嘢就好得意知道啊嘛。我又即管講講一樣嘢啦，係俄羅斯啩，因為蘇聯啊，當時嘅喺車臣嗰時咧有叛軍個首領，就由於佢用個電話，據講啊係咁樣啦。講得耐咗，咁於是有人咧就 check 到個電話所在地，肯定呢個電話係佢噶啦，就整一啲導彈，直情咧頭殼頂落。嗱，呢個就係大數據或者小數據嘅影響。咁你認為呢啲數據係咪有軍事價值意義咧？當然你要問，咁我如果係咁嘅話，我哋每個人嘅呢個係私隱。冇得保障啦，係噶，真正係噶，去到一個咁 AI 嘅年代，你好多私隱你真係冇得保障。你有咩好講啫？你揾唔揾到你嘅信用卡嗰度嘅嘢？你嘅消費習慣，其實信用卡公司已經掌握曬，你又唔會投訴噶，係咪啊？因為你用信用卡方便嘛，
我係周到用啲拍卡拍卡咩去買咩個網上 shopping 嘅嘢，你買嚟買去嘅，男人嘅梗係買男人嘅嘢，女人梗係買女人嘢，冚唪唥知道噶嘛。其中有一個故仔係咁佢咁講嘅嚇，就是、一間公司寄咗一啲咧，就係係呢個係生仔啊等等嗰啲嘢去某個家庭嗰度去做 promotion。咁個老豆咧就告嗰間公司啊，點解你寄俾我女啊？你而家咁樣時，你做咩嘢啊？你騷擾我。嗰間公司 OK。Sorry， 道歉。兩個禮拜之後，個女話俾佢知，我有咗新機。咁嗰陣時做原來間公司係一早地做一個嘅係推廣。點解咁推廣咧？九成九佢個女度係買過一啲咩試劑啊，買過啲咩嘢，而且唔知可能一次，可能好多次，因此而造成咗咁樣嘢。嗱，即使呢個大數據嘅影響。在這點裏面，如果阿爺是要整體全部的大數據都要整合一下，要考慮研究一下先再放行的話，我想請問有關於大數據的這些所謂新經濟的股票是會怎麼做呢？如果投資者又會怎麼做呢？據說有很多人都要求係阿里巴巴方面賠償於，當然唔係啲少噶啦，係大投資者賠償今次螞蟻金服上唔到市而帶嚟嘅損失。好簡單啦，喺呢點入邊係大家話俾大家知，呢一個係同近日嘅股票，我自己個人覺得啦嚇嘅點解有啲嘅新經濟硬係唔可以再上去嘅原因。由於佢呢啲上唔到去嘅話，自然影響到大市。亦都因此，我點解講十二月頭一兩個禮拜，好可能係一個整固橫行，以至係要跌落去嘅市。當然啦，係有部分要跌，有部分又唔使跌嘅。咁邊啲要跌，邊啲唔使跌咧？等陣會講講，好嗎？好，講翻呢個期指先。期指呢度係呢個禮拜度咧出現咗個陰燭，係大啲啦。咁一路都有講係要唔好跌穿265嘅，咁佢今日而家265，琴日跌穿咗嘅，今日彈咗少少，翻翻上嚟26516咁樣，嚟到而家呢個都係呢個日線圖上面嘅係保利卡通度中軸，我比較傾向咧係佢會穿底落翻嚟呢度嘅，咁落去邊度位嘅位咧，可能係250啊或者260，唔知道，當然啦，希望咧就唔好話落得咁多啦嚇。即係我又會覺得嘅，落完今次之後咧，下面嗰次咧係一個大牛市，所以今次落落嚟咧係不用太擔心嘅，起碼暫時係咁嚇。咁可能係需要咧考慮係揀一啲好嘅股票嚟到收集。吉利汽車，吉利汽車周線圖呢度咧，佢跌翻落嚟比較通道嘅係呢個嘅係上通道嘅呢個嘅係下面啦。咁落翻嚟呢個下面呢個位置中間呢個咧就係17，因此咧我就估佢咧可能係17至到19之間啦，就咁樣啦。日線圖上面咧就好簡單啦，呢、這個底下呢個位咧，底下呢個通道嘅支持位，呢、這個通道支持位就19。咁樣周線圖就係呢個中軸就係17，呢個日線圖上面嘅底支持就係19，所以因此就係17、19。這個看法出來了，阻力在哪裡？當然是上面這些啦。好，比亞迪股份升了很多，同樣都是要這樣下來的時之中，可能下多少呢？它又未必下到中軸的，下低一點點這些這麼上下啦。會看的呢，就將會就是大約163以至是160左右。咁至於點解會睇160啊？咁佢穿多163嘅話，啲人就會騰雞好多噶啦，咁就俾多嘢三蚊雞你，咁啊落到160度咯。咁所以如果有貨嘅，你可以一係而家套利，一係咧就觀望。
咁咧睇睇佢落唔落到去163呢個位，先考慮去唔去吸納啦。騰訊正話講過啦，其實佢同阿里巴巴一樣嘅咋，唔會話係有特別優惠嘅，因為大家經營嘅嘢若有相若。喺呢點入邊咧，不過佢好啲啲，因為佢遊戲啫嘛，冇咁多要嘅其他樣嘢。收埋都係僆仔嘅呢個數據，不過僆仔數據就係爺都要好擔心嘅，係嘛？咁喺呢點入邊咧，日線圖上面嗱見得到係一個咁樣嘅頂嘅，即使個壓力係喺度嘅，好似喺呢度咁樣。如果咁嘅話咧，係始終會有機會係試一試通道底嘅。咁通道底就係呢啲位啦。咁所以估計咧，我估嘅目標咧，可能係去到呢個係556蚊度，因為呢度通道底呢個咧就係555.6，咁556咁啊當556咯。美團，所以美團咧就係話咁好業績，點解你會跌咧？咪就係剛才講嘅問題咯，你大數據問題啊，係咪啊？仲有一樣嘢，你壟斷性問題啊。所以美團咧喺前幾日係曾經有個有則公佈講嘅，係佢會配合中央要求，又係壟斷呢個問題去處理。咁即是話你唔好做咁大咯。咁既然唔好做咁大嘅話，你擴展嘅營嗰個市場份額會點做咧？咁如果你又唔能夠挖深咗你市場份額入邊每一單嘅賺錢嘅數量，阿爺又要求佢要呢個提高啲員工嘅係福利啊嘛，工資啊嘛，咁你係咪會盈利有啲受到影響咧？所以你今次嘅好盈利係咪代表以後你可以有咁好嘅盈利咧？呢個係部分嘅係大投資者所以考慮嘅問題，因此呢點。它會是會回下的，回下的時之中怎樣呢？它現在暫時是有276，我估計它可能有機會呢是去到這個263這個位。263是哪裡呢？如果在這個保利加通道的中軸就是257，所以263的話呢都是在這裡的中間，我未必要去到257，就是在這裡呢，現在保利加通道的中軸呢就下下下下面咧就274，263即應該差唔多呢啲位度啦。中國移動，中國移動咧，佢係一佢係5G 嘅，二佢真係好鬼大嘅。不過爺咧已經之前咧限咗佢啦，有一個即係阿爺方面有一個反壟斷法嘅。你不可以佔據整體市場50%的，所以中移動呢一路以來的擴展受到影響。不單止這樣，還在收費方面他還要扶持其他兩個一路不賺錢的兄弟，就是中國電信和聯通，變成有些電話他用別人的網絡的是要付錢，別人用他的網絡的是不用付錢，這樣也可以的。這個就是叫做大到一定要賭，中國不是大到不能倒的。在這點的反壟方面呢，他都始終還是有到很好的支持力。為什麼最近都能夠，即是為什麼經常都是不可以很上升，不過怎樣的東西。不過最主要就是他始終還是每年是賺緊成千多億的公司嘛，一日賺緊3億，那你在哪裡找？派息又不是差，因此我覺得他可能會落回去譬如41、42蚊，即係之前呢個位。咁如果嚟到呢個位嘅話，咁我覺得又 OK 喎。即係就算唔係嘅話，我估計應該係46啊、45啊，可能咧以前講47嗰個咧，可能係高咗蚊雞啦。咁我覺得遲早咧係應該係有機會去做翻好嘅。喺呢啲位度有支持可以吸納之後咧，先上去上去幾多咧？唔係上去幾多，好多嘅啫，50至60度呢個範疇。因為始終一高咗之後咧，始終人哋就覺得你係一隻公用股啫。咁嘅時未有新嘢突破時，就唔可能得咯。中國移動呢個係呢個日線圖6個月嘅，呢個係中移動2個月嘅。中國人壽啦，嗱，剛才我講過，喂，好多嘢之中，點解
有些股票新經濟的就會不是很掂，一些舊經濟就是中人壽了，是絕對是一個很舊的經濟，因為買保險而已。那保險裡面有沒有新的技術在這裡呢？有的，就用 blockchain 這樣東西在做合約等等樣東西，這些東西因為這些呢是好幾年前呢中國人壽呢都已經有個研討會講用應用 blockchain 在它的是業務裡面的，也都因此在這點裡面呢它其實在做很多樣東西。當然啦，中國人壽就不同這個是平保這樣，平保呢他們是做很多新科技的股票方面的炒賣，他們比較做少一些的。那中人壽第四的好處在於什麼呢？如果 A 股真的上升的話，中人壽所揸住龐大的 A 股的投資這個 portfolio 就將會有個價值反映起來。因此我覺得一路成日說中人壽就18/22，那我覺得它開始是可以進行一樣東西，就是19/23/20/24這樣去的了。那在這點裡面呢，中人壽呢在這個是今日還有微微上升的就是這個道理了。當剛才介紹那些全部都要下跌的話，中人壽微微上升其實是告訴我們有一樣東西，錢是開始走向一些是舊經濟，即又不是太舊，舊得來之中又有些科技的這些股票，完全很舊的你只是賣鹹鴨蛋的，賣南乳肉花生的，很對不住，沒得好生意做。即你說我網上賣鹹鴨蛋的，網上賣花生的，那又可能有一些有受到投資者的歡喜。那這個就是基本上面我現在目前遇到的情況。再看看指數方面是有些受壓，不過下來呢是應該是會一個可以是作為了一個時機去吸納的股票的。暫時就這麼多了，好多謝大家。